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溝粗人啫。上期冇做呢個賽下心水啊，事關小弟有啲嘢忙緊，特別係我個女啊。但係有呢一個叫做海馬吓，咁就大家留意下啲海馬，通常係連住啲 HK33 Day Pass 買嘅。咁上次就20幾場，23場啊，如同爸爸所講，所以都抵玩嘅。不過如果大家以後望到有海馬賽事，記得啊上 HK33 買下 pass 啦。咁就連哥中啲乜啊？中嗰扎咁嘅3000幾蚊 Q 啊，各樣嘢自己上嚟睇啦。咁就小弟有啲線路嘢，終於中翻啲4連環啦嚇，研究咗好攬耐啊。不過今次嗰條派500幾蚊咁又唔好分嘅。萬幾蚊嗰啲呢，希望小弟下次可以喺呢個爆冷嘅深水台又可以捉到啦。會長之寶呢啲要贏唔撚贏，少啦巴塞名少呢啲咁嘅馬一講我都火眼滾啦。寄望嚟緊呢個星期3嘅谷草夜賽，幫大家捉到啲爛馬仔啦。嗱咁啊，因為我自己已經做好晒爆冷嘅 data 啦，咁就呢一嚿嘢啊，大家可以上我哋最愛嘅數據平台 HK33 咧，就會睇到呢一個賽日嘅同主馬表嚇，喺邊度可以望攬到呢？ Which is 呢度啊，大家如果 sign up 咗，應該好似可以即刻睇到嘅，或者你有課金俾 HK33 買 pass 咧，應該都係可以睇到嘅。嗱咁啊，用呢一個叫做爆冷嘅賽日馬主關係表同大家講下啦，咁就唔使喺個馬主圖逐個數啦。咁啊，同主馬嚇千杯又風繼續吹，天火同吟就呢個建測群英。咁啊，阿鄭生嚇咁就有呢一隻叫做標誌上多笑小王爺啊，咁啊翠兒威威啦。咁啊，喜盛進區羅密嗰扎啦啊，咁就起旺區啊，有人勇士路路爽中加嘅快搏，咁跟住仲有呢一個叫心裏有數升價龍船快午夜快車發叔屋企人馬標係有2隻啊，咁就鄉村樂韻亦都係懟咗落呢隻路路勁嗰度啦。咁就呢啲差唔多講個788啦。今次跌翻落去馬主圖個 level 嗰度，同大家講有啲咩心水馬推介啦。嗱，今次我揀咗一條線就同大家講嘅。嗱，今次呢度呢係有關於啲退出馬嘅。咁事關呢，開心樂園餐就退出啦，潘頓王牌概念，仲有呢隻叫小王爺，亦都係退出咗。可以話嘅時候不振啊！呢啲我 class 佢話真係冇出賽意欲，就算出呢，都係食屎屙飯嘅。That's why 今日同大家介紹第一隻單 pace 馬，同主同騎啊，同倉，仲要你老味同組啊，翠兒威威。嗱，咁呢一隻翠兒威威就都唔使多講，因為事關都跑慣跑熟，亦都係有證明過嘅馬嚟嘅。嗱，翠兒威威呢，就容大夫啊，咁就準備退休噶啦。睇佢最近啲動態呢，都密鑼緊鼓，隻砌咁上下啦。風再起時啊，跟住銳一啊，仲有同主嗰隻乜鬼我唔鬼記得咗，又跑個火都滾。即場自己冇買翻，不過就星期日贏錢噶。咁望翻呢，其實呢隻馬跑超650都係準，後追唔差啊。仲要講緊係上名嗰一次周俊樂好分嘅賠率嚟嘅。望一望翻最近嗰次啊，呢隻馬由11位追上嚟係大癲嘅。咁啊，嗰日咩長勝閪窿咁就叫做追個第4翻嚟啦。呢隻呢，無疑佢後追唔錯噶嚇，所以呢，我今次就喺 HK33 上面嚟講呢，俾咗個箭嘴佢。嗱，咁後追唔錯啊，拆組長勝閪窿咁就跑第3場啦，而翠兒閪今次就跑呢個第5場嘅4班1650啦，配備個又冇乜特別變動，再加上可以望一望隻馬個磅數啦，咁啊今次1134嚇，佢個體重啊升咗啲啊4磅，睇下係咪小王爺食個不振，同主同騎同倉仲要同組。會唔會係真係小王爺收撚皮，然之後開日翠兒嗨呢？而第二隻同大家推介嘅馬呢，今次我揀咗一個複雜少少嘅線路概念嘅。嗱，咁就係呢一隻叫做快搏有型勇士路徑，同埋呢一隻阿蔡嘅鄉村樂韻之間揀嘅。
首先咧，大家可以望到呢一個概念裏面咧，其實有形勇士啲顏氏家族人物啦嚇，咁就可以望到佢射路路徑 ，which is 咧變咗一個概念叫做同主同騎嘅啤度，可以望一望呢一個叫做騎師出馬表啊，有形勇士同主同騎，咁有路路徑嘅。但係擺另一個概念就係中加後寶馬reserved horse， 咁呢隻快搏中件乜嗰啲啦嚇，咁又同主同場喎咁又有呢個有形勇士，因為有形勇士就係個團體馬，所以中士人物同埋呢個顏系家族嘅人咧都係擺喺同一個團體裏面嘅喎。That's why 咧可以望住呢隻有形勇士，今次我第二隻推介嘅單披士馬啦。咁可以望一望有形勇士呢隻馬咧，亦都係有 HK33嘅呢一個末段做得好步速嘅呢個箭嘴啦。安娜佢上次跑得唔錯，因為事關講真呢一隻馬啦，一直做緊嘅賠率都係好撚癲嘅，189倍86倍嗱，轉場跑馬地咧隻嘢有啲型嘅。再加上上次稍位追到第6名咧都唔攬係講笑，因為事關你可以望下上次前置有數㗎，呢個法老窩叫做稍為追嗱，呢一隻咁嘅電玩精英咧跑馬地證明過晒啦。嗱，呢啲有形勇士做得真係唔差㗎。事關你可以望前領馬翻晒嚟嘅情況底下咧，呢隻咁嘅咩有形勇士係一排尾二嘅小喇叭，咁最尾嗰隻睇見坐腰好似係超級龍珠係咪啊？咁fast forward 入去直路啦，嗱，前面呢啲有嘅仲有潘頓因為打30邊嘅條契弟嗰個八婆馬，有形勇士咧飛到最出嘅，咁當然你望最出呢啲咧都叫做冇得追嘅，前面翻晒嚟嘅。電玩精英有形勇士巴道都叫做打兩嘢追到上嚟嘅飛一大學碟。今次叫做跑呢個咩B 欄形勢各樣都唔知嘅，但係睇佢個撚樣都係應該係大後追嘅8檔啤度。即管猜佢今次兩隻單披士翠兒嗨嗨同埋呢個有形勇士會唔會兩隻都可以線路概念翻晒嚟啦？